Hello，我而家咧就身處喺薄扶林呢頭啊！大家估下我今次嚟薄扶林去啲咩地方？係咪我身後邊呢個八大小教堂呢？唔係，我今次嚟到薄扶林呢區咧，就想帶大家去到一間好隱蔽啦，同埋一間好隱世嘅酒店。呢間酒店咧，佢呢個位置咧就好獨特嘅海景嘅，亦都位置薄扶林嘅山坡度嘅。咁呢間酒店有咩咁特別呢？應該就係呢個入口啦，睇到前面有個 VPC。哇！即係呢啲 lift 嗰啲設計都幾靚喎。飯廳啊！好，呢度就我哋要住嘅房啦。咁呢度咧2日1夜咧，即係直接就可以飲用噶啦。咁啊，俾大家嚟一個 room tour 先，成一個全景手掣嘅。咁呢就 zoom 近啲咧，就係寫住 The T Hotel 嘅。咁其實咧呢一個 pad 咧，同埋 screen 啊、場景啊、呢個房間嘅場景咁樣咧，咁就可以透過呢一個 iPad 咧，就去調校。知嘅人咧就以為佢係一塊普通嘅鏡啦。咁其實 touch on 佢啦。嗱，呢啲 function 啊，呢啲咁嘅嘢啊，罐頭刀呢啲，咁就一眼可以睇到晒嘅。服我哋嘅職員咧，佢哋都係一啲從事款待業嘅學生啦咁樣。跟住，每日自己兜住。就係咁樣啦。哇！呢個都好型下喎，係有啲字。有 WiFi 唔錯啊。好，咁我嘅早餐就嚟咗啦。牛角酥、牛角包嘅類，再加埋呢個奄列嘅。前邊就望到南丫島啦、青洲啦咁樣，同埋數碼港下邊，好靚。